你哋好啊。其實咧，我哋咧用得最多咧就係清洗坑渠、洗地下，用水啊用得最多，唔係清潔呢一啲可回收嘅食物包裝啊。用水用得最多嘅咧就清洗坑渠，呢個坑渠好奇怪㗎，呢個位置咧成日有啲沙沙石石同埋啲臭泥喺度㗎。我明明呢度係廚房嚟㗎嘛，點解會隔一個星期或者2個星期就會有啲臭泥咧攝咗喺條罅度咧？我哋呢個廚房係閒人免進㗎喎，究竟我都唔明，究竟係有啲咩閒人咁得閒擺啲臭泥嘅喺度咧？我哋廚房冇正常唔會有呢啲臭泥咯，同埋呢個隔油池啊，啲隔油池咧總共有4個啊。啲隔油池咧畢咗面嗰啲之後咧，佢仲污糟㗎嘛，有時要洗下佢。係清洗隔油池同埋洗呢一個坑渠係最嘥水咯。所以如果咧你以我哋嘅水標咧，我嚟計我哋清潔嗰啲可回收物咧用咗幾多水咧，個數值咧唔係咁準確咯。因為用咗喺洗地、洗坑渠同埋洗隔油池咧，用嘅水咧，我諗都佔咗差唔多有3/5啊！真係㗎，因為佢啲隔油池成日都好臭啊啲水，唔知點解，每日都要筆，係啊，但係都好臭啊！可能佢淨有啲水嘅位置唔係實用啊嘛，呢啲位好污糟㗎，間唔知咧有啲蜈蚣啊、曱甴啊喺呢度走出嚟，佢就係靠呢一個咁樣嘅網嘅嘢咧嚟隔住嘅，好多時都有啲異味。同埋有時有啲黑色嘅粒粒飛烏蠅都有，唔知點解喺廚房入邊有個咁嘅嘢。其他廚房係咪都係咁嘅咧？我記得以前做其他廚房唔會有個咁樣嘅坑渠咯。